曠野開道路，沙漠開江河，獨行其事嘅天父上帝，多謝你愛我哋，你嘅愛超越人間所有一切嘅愛，你信實唔改變，無論我哋有幾咁壞，時時都唔記得對你嘅承諾，但你從唔會離棄我哋，就好似一位剛生完細路嘅母親般，絕對唔會唔記得自己嘅嬰孩。佢餓咗，立刻俾奶佢飲；佢喊嘅時候，馬上把佢抱喺懷裏安慰。我哋應當歡喜快樂，無論外邊環境有幾咁惡劣，耶和華已經安慰我哋，亦要憐恤我哋。